大家，歡迎嚟到第3集嘅我食個糖，就係紅仔味嗰個糖，就係車厘子嗰個啦。跟住咧，大家我已經食到佢個邊出咗嚟啦。大家你聽下，我震唔到啊！我試下咧，淨係隻牙掂住紅色依個位，同埋淨係隻牙掂住出咗嚟依個位，紅色先。佢如果震嘅強度咧，紅色依邊咧係3同4左右。咁我試下用依邊啊，6次。6、7左右咯。但係如果每一次咧，你擺落口好耐，跟住譬如你喺度超啊玩啊咁樣，你攞翻出嚟咧飲啖水，再擺翻落個口咧，你會發現佢好暖㗎。大家試下。唔知你可唔可以咬斷佢咧？今次個心形定係車厘子形嘅？大家，我聽到自己講咗啲咩？車厘子形啊！大家咁，如果你哋想聽呼桑咧，我俾你哋少少時間去嘟啊！對唔住啊，大家，我手震。OK， 時間夠。咁咧，我哋都係一同二集嘅。咁如果你哋想睇我哋開始咧，咁我哋就去我哋呢個 channel 咧，我先嚟商台，我咧晒所有片嘅話，睇下先有咩相啊！我就會喺你哋 Roblox 度加你哋好友，係我同我前都會加。
後擺隻手喺依度唔掂任何，除咗我依度，你擺喺呢度，佢真係會震。你就咁揸住都係會震，所以你咁樣都係會震嘅。係會震咗呢邊度嘅。其實咧呢隻糖咧係好嘅，因為咧佢個呢度唔係淨係支棍插入去，佢係一個圓形，咁你哋就唔會好似一啲人咁樣啦，我啦，咁樣咧就係無啦啦食下係支棍出咗嚟，大粒糖喺個口度，咁你就。